歡迎大家又嚟到哈利路亞崇拜，我哋一齊嚟起嚟，我哋用個口，我哋用身體，我哋一齊去敬拜讚美我哋神。我要用口經歷稱謝耶和華，我要緊緊拍手跳舞讚美他。神敬拜，向我們的力量發聲歡樂。再來一次，我要用口經歷稱謝耶和華。我哋一齊跟住舞到底。我要緊緊拍手跳舞讚美他，向人望我，以心靈生涯向上敬拜。我們的力量發聲歡樂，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是路，我是路，這復活的氣息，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是路，我是路，這復活的氣息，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經歷稱謝耶和華，我要緊緊拍手跳舞讚美他。將人望我，以心靈生涯向神敬拜，向我們的力量發聲歡樂。我要用口經歷稱謝耶和華，主，我哋讚美你。我要緊緊拍手跳舞讚美他。我哋就好似大衛一樣去跳舞敬拜你。將人望我，以心靈生涯向神敬拜，向我們的力量發聲歡樂。我要用口經歷稱謝耶和華，我要緊緊拍手跳舞讚美他。將人望我，以心靈生涯向神敬拜，向我們的力量發聲歡樂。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是路，我是路，這復活的氣息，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聖靈，我哋與你更多嘅進到我哋生命嘅裏邊。我是路，這復活的氣息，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是路，我是路，這復活的氣息，天堂門向我打開，讓生命的風吹起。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我已不再一樣，從今以後不再一樣。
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降臨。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降臨。聖靈，我哋歡迎你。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降臨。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在乾旱地發無水之地，我渴想你，我心靈切不移。凡祈求就必得着，尋求就必尋見，我們尋求你。在乾旱地發無水之地，我渴想你，我心切不移。凡祈求就必得着，尋求就必尋見，我們尋求你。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降臨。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在乾旱地發無水，主要係我哋歌曲嘅生命，我哋真係好需要你，好需要你更多嘅聖靈充滿喺我哋生命嘅裏面。祈求就必得着，尋求就必尋見，我們尋求你。在乾旱無水之地，我渴想你，我心切不移。凡祈求就必得着，尋求就必尋見，我們尋求你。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降臨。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聖靈聖靈，我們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聖靈聖靈，我們渴慕你。我哋一齊同聖靈講：聖靈聖靈，我們需要聖靈，我哋需要你。聖靈聖靈，我們歡迎你，現在這時刻求你來充滿。
哋呢一刻喺你嘅浸泡，喺你嘅同在當中，我哋打開我哋嘅心，我哋同聖靈講：聖靈，我需要你，我需要你喺我生命嘅裏面去運行。聖靈，我歡迎你。如果你呢一刻想聖靈進入你裏面，你張開你嘅雙手。主的生命，我们欢迎，降临在你的殿中，来彰显你同在。主的生命，我们欢迎，恳求你再充满这地，主的生命，我们欢迎，降临在你的殿中，来彰显你的同在。主的生命，求你再来充满这地，我们同心合一聚集在你座前敬拜，高举主耶稣的生命，单单来敬拜你，你赞配了所有赞美，让我们高声歌唱，生命来在这里，生命来在这里。主的生命，我们欢迎，降临在你的殿中，来彰显你同在。主的生命，我们欢迎，恳求你再来充满这地。主的生命，我们欢迎，降临在你的殿中，来彰显你同在。主的生命，我们欢迎，恳求你再来充满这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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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同心合一聚集在你座前敬拜，高举主耶稣的生命，单单来敬拜你，你赞配的所有赞美，让我们扬声歌唱，生命来在这里，我们同心合一聚
自己，在你左前敬拜，高举主耶稣的生命，单单来敬拜你。你曾配的所有赞美，让我们扬声歌唱，圣灵来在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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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圣灵来。前敬拜，高举主耶稣的生命，单单来敬拜你。你曾配的所有赞美，让我们欢声歌唱，圣灵来在这里，我们同心合一聚集，在你所前敬拜，高举主耶稣的生命，单单来敬拜你。你赞配的所有赞美，让我们扬声歌唱，圣灵来在这里，圣灵来在这里，圣灵来在这里，充满我，充满我，在你同在中，高保我，高保我，用力高高高保我。充满我，在你同在中，高保我，高保我，用力高高高我，充满我，充满我，在你同在中，高保我，高保我，用力高又高保我。
在你同在中，感我，用你膏油膏我，起来神灵显，在触摸我，以你的能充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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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起来神灵，起来我的呼求，神灵充满我们，在触摸我，以你的能充满我，充满我，充满我，在你同在中。主啊，我哋充滿我哋聖靈嘅歡迎你，充滿喺我哋嘅當中，喺我哋每一個嘅弟兄姊妹嘅裏面。哈利路亞，聖靈，我哋歡迎你，教我，充滿我，充滿，舉起我哋嘅手，同聖靈講，我渴慕你，我需要你，教我，用你膏油膏我，用你膏油膏我，用你膏油，用你膏油膏我。聖靈，我哋歡迎你，歡迎你充滿喺我哋嘅當中。聖靈啊，我哋需要你，需要你更多。聖靈啊，我哋咧願意將我哋嘅身心靈都交到喺你手中。願聖靈你天父爸爸耶穌，你悅納我哋所有嘅敬拜同掌聲，因為你配得我哋嚟敬拜你，將你讚美你，奉耶穌基督嘅名，阿們。好，請坐。今日咧，我哋咧哈崇咧新設咗一個環節喎，就係咧大家可以擰去後面，你嘅頭擰去後面呢個方位，係啦，大家又見到有好多嘅藝術家啊喺當中咧，去到咧畫乜嘢咧，就係你有感動去畫畫咧，都可以去到嗰個地方。呢個咧係我哋哈崇新設嘅一個畫畫角，係啦。咁咧當咧今日咧嘅我哋嘅畫家少平意義係啦，哇畫咗一張係咪好靚嘅畫啊？係，好靚。我想問下大家見到啲乜啊？生命樹，阿們。今日神都要藉住咧呢一幅畫嚟去服侍我哋當中嘅弟兄姊妹。我好想咧請呢一位白色衫第五行中間呢位姊妹，係白色衫呢位係。今日神咧有嘢咧，有說話咧要同你去講。我請你上台，可以放心，因為咧神咧聖靈係會說話噶，係以前會、今日會、將來都會，一直都會同我哋說話，並且咧佢講嘅說話都係安慰、造就、勸勉，所以咧我哋咧放心嘅喺聖靈裏面去領受聖靈要同你講嘅。好，你請你眯眼，誰知？你眯埋眼 OK。
誰知我為你祈禱嘅時候，我見到咧你喺度咧切緊一個蛋糕，而呢個蛋糕你不斷切去分，你好細心，每一塊都非常之準確。但係你發現咧切到最後係冇你自己個份。跟住接落嚟，我見到神將你原本切緊嘅蛋糕攞走，佢再俾一個更大嘅你。我聽到神同你講，孩子，你係一個良善、溫柔、唔計較嘅孩子。由細到大，你所付出嘅，無論係喺你嘅家庭，甚或係你身邊嘅同學、你嘅朋友、你視為嘅好姊妹，你都係全心全意。但係當中咧，你卻嚟換嚟好似咧有好多受傷，好多唔公平嘅對待，甚至咧俾人背後去指話你。我聽到聖靈同你講，孩子，今日喺我裏面，呢一切都要變成新。就係頭先你見到嘅呢棵生命樹底下，我要將我嘅葉子放喺你嘅生命裏面。我聽到神同你講，過去一切人對你嘅咒詛嘅聲音，一切咧對你咧話你啊、指罵你嘅樣啊，佢嘅指頭都要因着喺我生命樹底下，呢一切都要被抹走。我聽到神同你講，孩子，我肯定你，因為你愛我嘅心從開始到今日冇改變，並且一日比一日更渴慕我。我聽到神同你講，孩子咧，你係一個我好乖、好貼我心嘅女兒，你緊緊嘅跟隨，你好努力咁樣去走喺呢條生命樹嘅道路當中。但孩子，我要同你講，放輕鬆，因為我係賜你自由嘅神，我唔係要規劃你，唔係要拉扯你，但係我要讓你得自由，我要讓你全然嘅釋放。耶穌，我哋多謝你，讚美你。耶穌，你親自嘅讓咧我哋嘅姊妹能夠喺神你嘅裏面重新得力，讓佢能夠喺你嘅裏面佢自由飛翔。耶穌，我多謝你，奉耶穌嘅名祈禱，阿們。好，我想咧問下大家，頭先咧我為姊妹禱告嘅時候，如果你覺得頭先我講嘅都係你嘅情景，你會為你對好多環境嘅裏面，你都為佢哋付出好多，你都咧不斷咁樣去到盡你嘅力量，去到為每一個你所愛嘅擺上。但係你發現，你好多時候你背後你都係好被指罵，都係咧唔公平嘅對待。我想請你一刻將你嘅手按喺心上面，我哋可以眯埋我哋嘅眼睛，將你嘅手按喺心上面。聖靈啊，你見到。你見到主喺佢哋裏面嘅痛，佢哋裏面嘅不安，佢哋裏面咧好似如刀割嘅傷，神啊，你都見到。聖靈呢一刻，你嚟按手喺每一個手按心上嘅弟兄姊妹嘅裏面，你溫柔嘅靈呢刻進入，你話俾佢哋每一個知，孩子。孩子，你係我心所愛，你係我所寶貝，你所出嘅每一個嘅力氣，每一樣嘅心思，每一個對你身邊人嘅好處，我都看見，並且我要加倍賞賜喺你嘅身上。孩子，我會賜下屬我嘅天使嚟到你嘅身邊，將我嘅愛大大嘅澆灌你，讓你感受我對你無微不至嘅愛，讓你感受，孩子，我係實在認識你，實在知道你嘅需要，實在知道你需要被擁抱。呢一刻，聖靈張開佢嘅手，去擁抱每一個受傷嘅心靈，就係手按心上，
需要被神去擁抱，被聖靈去塗抹，被聖靈去充滿嘅每一個。呢一刻，聖靈活水江河就係咁樣流進喺你嘅裏面。可能你心裏面，你嘅身體會感覺到有一絲一絲嘅感覺從頭流到你嘅腳。呢個係聖靈喺你身上流過、醫治、充滿。孩子，今日你要喜樂，孩子，今日你要喜樂，因為呢個係我做你、創造你嘅命定。你要喜樂嘅，去到將我嘅名傳開去，將你嘅生命每一個嘅好，去讓人看見。我聽見聖靈好溫柔嘅聲音，去同我哋每一個講：孩子，我愛你，孩子，我嘅恩典夠你用，唔需要懼怕，唔需要擔憂，所有嘅問題喺我裏面都有答案，因為我愛要充滿你，我嘅愛係你一生嘅一切。耶穌，我哋讚美你，願神你充滿喺我哋當中，更多嘅澆灌喺我哋每一個人嘅生命裏面。耶穌，我哋讚美你，因為你係配得我哋讚美嘅神。主啊，你係最愛我哋嘅，你係最知道我哋嘅神。我哋將我哋所有嘅一切交到你手裏面。主啊，我哋願意放開我哋一切嘅橫梗悖逆，一切嘅自我都要因着耶穌喺你嘅裏面，我哋全然嘅去得着釋放同自由。主啊，叫我哋能夠將呢一切放下嘅時候，神，我哋就能夠從你嘅裏面得着自由。主，我哋讚美你，我一切嘅傷都會因着耶穌基督你為我哋釘十字架嘅時候流出嘅寶血全面嘅赦免。耶穌，我哋讚美你，讚美你，讚美你，哈利路亞！主，我哋讚美你，奉耶穌基督嘅名祈禱，阿們。好，聖靈係咪好好啊？我哋嘅聖靈咧係會說話嘅，係咪？大家有冇人體會到頭先有神嘅聖靈喺你當中，有對你說話嘅？舉手嚟睇下。哇，好多喎！大大俾掌聲，我哋嘅聖靈，聖靈真係好好啊！由一開始我哋去敬拜，聖靈就大大咁同我哋一齊充滿喺呢個空間。我哋大大掌聲，再一次歡迎聖靈繼續喺我哋當中。神真係好好嘅嚇。咁我咧就歡迎大家，知道睇下有冇新朋友啊？第一次嚟到我當中㗎。我頭先見到啟耀嫲嫲喎，哇！嗰邊仲有一位姊妹喎，請你起身好嘛？我哋歡迎你，係啊！我哋一齊嚟講我哋611嘅歡迎語好嘛？611一次歡迎，永遠歡迎，歡迎你哋繼續嚟我當中，同我哋一齊敬拜神。好啦，神咧真係好好嘅，咁我哋咧喺呢個聚會咧係。我哋係哈利路亞崇拜嘛，係咪？點解哈利路亞？哈利路亞真係讚美神喎，係咪啊？梗係神喺度，我哋讚美佢，梗係好開心噶啦，係咪？你哋嚟到係咪好開心啊？係啊，喺我哋好開心、專心崇拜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留意少少嘅啊！大家喺度咧，我哋就唔喺度飲食啦。我哋出邊咧有張好靚嘅餐台啦。如果你早嚟，可以嗰度食下早餐啊，都得嘅，簡單嘅早餐嚇。亦都你有咩需要咧，特別嘅亦都可以出去嘅。咁但係咧，我哋喺度聚會，我哋咧就係呢度就唔飲食啦，或者你手機亦都校咗靜音就會好啲啦。咁我哋就更加專心敬拜神啦，係咪？咁頭先都有提到喎，哇！我哋今日有個新嘅創新嘅行動係咩啊？喺我哋嘅堂嘅聚會後嘅禮堂後邊嗰度有一個鋪咗地席，有好多人喺度抒發佢哋嘅創意喎。我哋呢個就係叫做繪畫的角落啦。頭先有邊個喺嗰度畫過畫㗎？
哇！我見到有好多都圍滿晒喺嗰度喎。哇！呢個角落真係實在太好啊，非常之有神嘅同在帶領。你知唔知啊？我哋頭先阿寶君，我哋嘅同工放咗個幅畫喺度，見唔見到啊？好靚嘅生命樹係咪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蕭平同嗰個為我哋畫㗎。喺度一路你敬拜嘅時候，佢就喺度畫。哇！越畫越精彩，越畫越靚。哇！個個都被吸引走去裝下睇下。哇！好好啊，寶君就將佢放喺台度俾大家都睇到。係咪大家都睇到啊？靚唔靚啊？非常靚啊，係咪啊？唔止佢嗰張㗎，好多都畫得好靚。你知我哋巴傻牧師都喺嗰度畫啊，幾好幾捧場㗎，係咪？同大家一齊畫畫喎。同埋咧，我哋呢個 corner 咧，呢個會畫嘅角落咧，其實係我哋咧每一個而家我哋開始哈崇嘅敬拜嘅時段，即係10點半開始啦，到敬拜完結咧，我哋就會收㗎啦。但係呢個敬拜嘅時段，哇！聖靈嘅同在特別強嘅時候，哇！你喺聖靈嘅感動下，攞起畫筆，你就按嗰個感動抒發你裏頭所領受嘅，哇！係咪好好啊？頭先我見到好多個都畫得好靚，我特登走去後邊睇完又睇，睇咗唔止一次喎，都有唔同嘅風格、唔同嘅作品喎。咁呢啲作品咧，你係可以帶走嘅。你畫咗你嘅作品，你可以帶住翻屋企，亦都可以。如果你有感動，哇！呢幅畫我覺得好似想送俾阿某某喎，嗰個喎，即係呢個喎，咁你係可以嘅喎，係自由嘅嚇，唔使交俾我哋噶啦，知唔知啊？除非我哋見到，哇！好似神要藉住你幅畫同大家講嘢喎，可能就要借嚟用一用啦，好似頭先咁樣，係咪好好啊？以後我哋哈崇係咪更加精彩啊？我哋大大俾個掌聲，我哋嘅神，我哋神好好嘅。同埋你哋嗰啲作品咧，好多時可能係神就藉住你嘅感動，呢幅畫同別人説話嘅喎，神對佢有特別嘅啟示、特別嘅説話，讓佢可以得到祝福啦，得到一啲啟發嘅鼓勵都唔定嘅喎。哇！神係咪好精彩啊？再俾掌聲我哋嘅神，神真係好好啊！神唔止咁好啊，你知唔知啊？我哋咧豐盛 MH。我哋咧實在越嚟越精彩，越嚟越豐富，真係好豐盛嘅嚇！你嚟到我哋當中我哋咧呢個豐盛咧，仲蔓延到星期三早上，我哋有個禱告會嘅喎嚇，好多人都嚟過，而且係好多人都好樂意嚟喎。我哋係同我哋豐盛嘅老友記啦，我哋 MH Mercy House 嘅一啲家長啦，可以一齊咧嚟到禱告。我哋咧為我哋近期發生嘅嘢啦，我哋嚟緊要有一啲活動啦，一齊嚟禱告或者係身體嘅需要啦。哇！我哋就好似一家人咁樣，你會特別覺得嗰度好有愛，好有神嘅同在，係好有家嘅感覺啊！你哋有去過嘅，有呢個感覺嘅，可唔可以舉手啊？同我睇下。哇！原來真係喎，大家都感覺到。如果你覺得咧好想返教會，好有家嘅感覺，我就鼓勵你嚟參與我哋呢個禱告會啦。你就會享受到呢份愛，呢份充滿愛、充滿神嘅平安、神嘅同在，係咪好好啊？歡迎你哋嚟啊！好啦，喺神咁美好嘅豐盛嘅預備同埋祝福當中，我哋一齊咧就嚟奉獻嚟敬拜我哋嘅神，讓我哋喺神裏頭所領受嘅。我哋咧嚟到係擺上一啲心意，我哋同神講：神啊，你實在愛我，我將你個愛嚟到去擺上。主啊，求你悅納。好啦，我哋一齊嚟到去禱告先啦。主耶穌，我哋嚟到你面前咧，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每一日咧都豐豐足足咁嚟供應我哋，多謝你咧讓我哋咧可以喺生活上喺各方面你都為我哋預備。主啊，我哋而家就用我哋嘅心。向你擺上我哋嘅心意，求你悅納，求你嚟到去接納我哋每一個，都祝福我哋每一個，讓我哋喺我哋嘅家庭、我哋嘅關係、我哋嘅工作各方面都越嚟越體會到你嘅豐足、你嘅美好、你對我哋嘅供應。多謝主，聽我哋嘅禱告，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啦，就係請司事幫手啦。喺呢個時候咧。我都想同大家講下，我哋咧喺我哋嘅小天使，我哋聽日、後日，我哋其實有3場嘅小天使親子崇拜嘅喎。可能你第一次嚟啦，或者係唔係好認識我哋Mercy House 嘅聚會，我就而家同你講聲啊，我哋星期六嘅下晝3點鐘
星期六下晝3點鐘，同埋星期日嘅早上9點鐘、11點，總共3場聚會咧，我哋都有唔同嘅內容，係俾我哋咧有珍寶孩子嘅家庭咧可以嚟參與嘅。咁咧，我哋咧今次嘅主題叫做小故事大智慧喎。哇！點樣喺日常生活中嘅小故事可以發現一啲大智慧出嚟咧？喺當中咧有啲好重要嘅發現嘅喎。咁大家咧可以嚟，如果你成績有珍寶孩子嘅家庭啦，或者係你自己家中有珍寶孩子，都歡迎你帶嚟參與。咁我哋而家嚟緊聽日後日，我哋嘅聚會有個主題就叫做寶貴禮物喎。哇！呢個禮物真係寶貴得好勁，好勁。咁你點寶貴法啊？咁你哋就嚟參與睇下咯喎。好，咁我就首先預告下我哋下個禮拜先，我哋一個重量級嘅講員就係我哋嘅巴仇牧師啦。哇！巴仇牧師真係好好啊，非常之支持我哋，同埋非常之激勵到我哋。哇！佢要教我哋咧點樣成為一個生命樹下嘅智慧人喎。哇！邊個想有智慧啊？係個個都想要，係咪多啲仲好啊？係咪啊？求神就幫助我哋咧可以喺呢個巴仇牧師分享裏頭得着更大嘅智慧啊！好啦，最重要嘅就係今日啦，我哋嘅教授咧講完就係我哋嘅偏偏牧師，佢就會教我哋咧點樣依靠聖靈嘅大能嚟到成就神終極嘅心意。話我哋嘅偏偏牧師咧真係喺個呢個咩新婦戰士啊！征戰得勝嘅新婦戰士啊！你真係佢就會教你點樣靠住聖靈嘅大能可以勝過一切啊！無論你冇動力啦，你好多負面思想啦，你好多軟弱，覺得同神嘅關係好疏啦，佢都會幫到你噶，係咪好好啊？好啊！我哋將時間交俾偏偏牧師，歡迎你。大家好，我好耐冇嚟過哈利路亞崇拜啦。係啊，大家都好歡迎我嘅，我知道。但係真係好耐啦，上一次就已經喺富麗大堂嘅。係啊，嚟到呢度呢，就第一次嚟到，咁啊好開心喺度同大家見面同埋分享神嘅話語。我知道你哋開始咗一個新系列喎，就係生命樹嘅系列，係咪啊？咁係好重要，因為每個人都需要認識生命樹，從唔同嘅角度去理解。因為神就係要我哋成為生命樹啊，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神呢個心意。想唔想成為生命樹啊？想啊，你就要話我要成為生命樹。你都要成為生命樹，同你隔籬嘅講，係神栽種我哋嘅心意嚟嘅，我哋會一齊成為生命樹。所以今日講嘅呢係好重要，因為我哋唔可以話我要成為生命樹，我哋就會成為到生命樹，因為我哋呢係好冇能力啊！兩棵樹喺度俾我哋揀，我哋有陣時會係點啊？就係好自然就揀咗分別善惡噶啦，係咪啊？你有冇發現啊？因為我哋由細到大都喺呢邊噶嘛，信咗耶穌會唔會自己轉過嚟呢？係有嘅，有可能嘅，但係我哋要明白一啲嘅秘訣，我哋需要一種屬靈嘅能力，好叫我哋能夠選擇生命樹，繼續行生命樹嘅道路，繼續咧去被神栽種成為一棵生命樹。所以咧今日嘅題目好重要，就係我哋要依靠聖靈嘅大能，我哋要成就神終極嘅心意。我哋要成就神終極嘅心意，唔係靠我哋自己嘅，冇得靠自己嘅。大家都知道自己其實冇乜嘢可以靠。我哋嘅能力，我哋識嘅嘢，我哋自己天然人，我哋根本就係一個罪人啊嘛！我哋其實好需要依靠聖靈嘅大能。讓我哋一齊嚟讀一段聖經，喺以弗所書3章14到21節，我哋一齊讀。因此，我在父面前屈膝，天上地上的國家都是從他得名。求你按着他豐盛的榮耀，藉着他的靈，叫你們心裏的力量剛強起來，使基督因你們的信住在你們心裏，叫你們的愛心有根有基，能以和眾聖徒一同明白基督的愛是何等長闊高深，並知道這愛是過於人所能測度的，便叫神一切所充滿的充滿了你們。神能照着運行在我們心裏的大力，充充足足地成就一切，超過我們所求所想的。
但願他在教會中，並在基督耶穌裏得着榮耀，直到世世代代，永永遠遠。阿門。 Amen。呢個就係使徒保羅喺以弗所書裏邊嘅其中一段嘅禱文，為到以弗所一帶眾教會嚟到禱告。第14節呢度一開始就話因此，即係話前面有啲嘢講嘅。因為前面要講緊嘅嘢，所以佢咧就因此就要咁樣禱告。咁前面講緊乜嘢呢？第13節呢度話呢：「所以我求你們不要因我為你們所受的患難喪膽，這原是你們的榮耀。」原來嗰陣時咧，保羅係被囚嘅，佢寫呢封書信嘅時候係被囚，係困咗喺監裏邊。咁佢咧係因為福音嘅緣故受患難啦，但係其實佢自己係唔覺得自己好苦嘅喎。佢其實都幾享受嘅喎，咁可以繼續禱告啊，領受咗好多關於神國嘅奧秘，福音嘅大能係點樣嘅啦？即係榮耀嘅救恩係點樣嘅啦？教會原來係萬有之首，原來佢係喺呢啲嘅期間，佢領受咗好多從神而嚟嗰啲嘅啟示，所以佢唔覺得自己好受苦嘅喺個患難中，但係佢好擔心。哇！我嘅教會會唔會因為咁啊驚啊？我求下你哋唔好因為我受嘅患難，你哋就驚，你哋就喪膽啊！唔好咁樣啊，千祈唔好咁樣啊！所以佢要為佢哋禱告，唔係你話唔驚就唔驚噶嘛？人係好軟弱噶嘛？哇！保羅你都坐緊監啊，下一個會唔會輪到我啊？會唔會捉埋我噶？我坐咗監點算啊？哎呀，點算啊？如果真係坐咗監，我乜嘢都冇晒，甚至會殉道，咁點算？人其實係好軟弱嘅，保羅係知道嘅，所以咧佢就為佢哋祈禱，為佢哋嚟到去禱告，為佢哋禱告。你唔好，千祈唔好因為我受患難，你哋就要喪膽。佢點樣禱告呢？我哋嚟到睇下呢段禱文咯。第一大點咧就係靠聖靈，使生命剛強起嚟，靠住聖靈，使你嘅生命從軟弱變為剛強。呢個就係第一點，佢要禱告嘅，佢要咁樣嚟到為教會禱告。點解？因為天上地上一切每一個家，每家每族各國各民都係從神得名，係神所創造，喺神嘅主權下面，包括逼迫教會嘅羅馬皇帝，包括嗰啲咧逼迫教會嘅猶太教嘅信徒，呢啲全部嘅人都其實喺神嘅主權下面，所以唔使驚。我哋盡管我哋嚟到禱告，咁求乜嘢呢？保羅求乜嘢呢？神啊，你同我哋除走呢啲惡人，神啊，你就將呢啲嘅患難拎走啦，你顯神蹟除掉呢一切作惡嘅人。佢係咪咁樣祈禱啊？你幫我哋改變呢個環境啦，你救我哋脫離苦難啦，係咪咁樣祈啊？佢冇咁樣祈禱，佢點樣祈禱啊？佢祈禱話：神啊，求你按住你豐盛嘅榮耀，藉住你嘅聖靈，叫我哋心裏嘅力量。原文呢就係話叫我哋裏面嘅人，我哋裏面嘅人要剛強起嚟，即係話保羅知你軟弱，但係咧佢話靠住聖靈，靠住聖靈，你裏面嘅人係會剛強起嚟。所以我哋要求，唔係求神攞走嗰啲困難或者個環境一切順意，而係我哋求咧，我哋有呢份力量，我哋係剛強起嚟，唔受環境所壓迫嘅。唔係咧喺度被逼被壓，我哋就咧好軟弱。咩叫軟弱啊？我哋成日話係好軟弱。咩叫軟弱？就係我哋裏面呢個人冇能力啊，勝唔過我哋天然人嗰種拉力。天然人就叫你咩啊？偷懶啦，食多啲啦，買多啲啦，咩都係貪多啲啦，好唔滿足。但係咧呢個令人剛強嘅時候咧，係可以抵擋到呢個拉力。亦都可以抵擋到咧仇敵藉住世界、藉住環境對我哋嘅壓迫、引誘，都係我哋裏面嘅人剛強起嚟。所以呢啲嘅軟弱咧，會讓我哋咧就係唔係靠到聖靈，唔係靠神嘅能力，我哋靠自己，我哋就被自己嘅情緒拉走啦，被自己嘅慾望拉走啦，滿腦子都係負面嘅思想，信心會減退，同神同人嘅關係都會有阻隔。呢啲就叫做軟弱，我最軟弱嘅時候，
神土都翻唔到。我最軟弱嘅時候，禱告都冇能力。呢個就叫做軟弱。裏面嘅人好軟弱，冇力量去跟從神嘅心意。如果我哋係咁軟弱，咁點樣成為生命樹啫？如果係我哋咁軟弱，我哋點行呢條路啊？我哋冇力噶，所以必須要靠住聖靈喺我哋心裏面嘅工作，使我哋裏面嘅人要剛強起嚟。聖靈可以為我哋做乜嘢啊？可以救我哋有能力勝過罪。咩叫罪啊？我哋冇辦法抵擋一啲咧同神唔啱嘅嗰啲嘅思想、嗰啲嘅行為，譬如我哋話說謊啊、論斷啊、批評啊、好嫉妒啊、好憤怒啊、好驕傲啊，甚至有隱癖。我哋喺色情嘅捆綁裏邊，喺酒癮裏邊，喺賭博裏邊，我哋咧係好難去得勝，而且又覺得自己好羞愧，喺黑暗裏邊唔敢俾人知，唔敢尋求幫助。聖靈點幫我哋啊？喺我哋裏面嘅聖靈，佢就係會嚟到去溫柔嘅提醒我哋，好引導我哋，好有愛心咁樣忍耐我哋，一步步引導我哋。有聲音會鼓勵你，係唔定罪嘅聲音，係溫柔嘅提醒，唔係定罪嘅聲音。如果你聽嘅係定罪嘅聲音，嗰把唔係聖靈嘅聲音，係控訴。所以聖靈係唔控訴、唔定罪，總之就提你翻嚟啦，離開啦。你可以啊，靠住神啦，行到啦，好嘢，行到啦，繼續啊，繼續啊，聖靈係會一路引導我哋尋求一個新嘅出路，就係咩啊？回轉，你歸向神啊，可以噶。我哋人好軟弱嘅時候，甚至都唔相信神係可以接納我哋，但係神呢係會接納。聖靈引導我哋行喺神嘅心意裏邊，回轉一歸向神，一認罪，罪就得赦免，然後你就唔使再喺黑暗裏邊，係好輕鬆嘅，好自在噶啦，係好喜樂，好平安，好似洗乾淨咁。呢個就係聖靈嘅能力，使我哋從罪裏邊得釋放，軟弱變為剛強，有能力去抵擋。另外，聖靈亦都會醫治我哋嘅。我哋有好多嘅傷害，可能係帶住幾十年嘅啦，有細嘅，有啲咧未好嘅傷口。如果你有個傷口未好，會點啊？掂下就痛啦，係咪？一碰嘅時候就爆啦，一碰嘅時候咧就失控啦。呢個就係你嘅軟弱，無論係情緒上面嘅軟弱，定係我哋思想上面嘅扭曲。總之就係冇辦法有能力喺呢個位漏晒啲能力，就係唔能夠好穩定地平安嘅，總係會有憂慮，係揮之不去。原來背後係好多嘅傷害，可能係被性侵啦，可能係精神嘅虐待，由細到大係俾人言語嘅暴力、粗暴嘅對待，被人欺凌，係好多呢啲嘅傷害。原來都冇打理好嗰啲傷口，所以我哋呢係好容易就冇信任，我哋覺得自己好羞恥、好冇價值，我哋就唔敢同人連結，我哋又唔輕易相信人。活喺一個孤單嘅裏邊，我哋就軟弱噶啦。我哋冇辦法進入一個群體，信唔到人嘅愛，自己又好脆弱，好怕受傷害，所以咁樣就喺一個好軟弱嘅循環裏邊。要記住，受傷嘅人其實都會傷害人噶，因為佢哋傷口好多啊嘛，成日降啊，成日會反彈啊，好多反應嘅。所以其實我哋咧就活喺呢一個嘅軟弱裏邊咧，好似人際關係又差，性格又軟弱，好似走唔出嚟啊！有冇試過呢啲軟弱？我哋需要得醫治，唔係靠自己意志話我一定要好，我一定要好，而係靠聖靈，係依靠聖靈嘅大能，佢係可以使我哋剛強起嚟，從呢啲傷害裏面得醫治，好叫我哋重新得力。但呢個係一個過程。唔知要幾耐嘅，有可能一下子有個突破，但係其實係一個不斷成長、追求聖潔嘅過程。只要繼續依靠聖靈，繼續跟隨聖靈，我哋就會越嚟越得力，越嚟越長大，越嚟越成熟，越嚟越有能力可以站立得穩，就好似成個人唔同咗啊！其實以上所講嘅例子我都經歷，都係我嘅經歷，所以我可以好大膽話俾你聽，係得嘅。喺611有好多咁嘅弟兄姊妹，都係因為聖靈，因為經歷聖靈嘅大能，可以得到剛強嘅生命。所以呢一個呢係絕對可能嘅。我哋應該點樣做呢？既然靠住聖靈，我哋咪就係渴慕追求依靠聖靈咯。
我哋咪就係要認識佢嘅工作咯。我哋就係要嚟到黐實佢啊！聖靈啊，你幫助我，聖靈啊，你喺我心裏邊動工，你透過我動工，你有大能啊！我哋要相信佢。喺我追求聖靈嘅開始嘅階段，我每一天都幾乎係咁樣禱告，係幾乎每一天，大家可以試下嘅。聖靈啊，我今日咧決定將我嘅思想、我嘅情感、我嘅意志完全降服喺你面前。我要聽從你，與你同步，求你引領我。你每一天歡迎聖靈，每一天嚟到依靠聖靈，你就會經歷聖靈真係工作。你會慢慢改變，但係你唔知點發生，你又唔係好完全理解聖靈做過啲乜嘢，但係你個人就係唔同咗，就係不一樣。喺你心靈裏邊有一份好大嘅力量依靠，你就成為一個剛強嘅人。所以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你會發現你冇再玻璃心啦，你發現咧自己有能力啦，我起到身崇拜啦，我起到身神禱啦，我可以跟隨啦，我可以聽啦，我可以去嘗試去愛啦。呢啲就係生命嘅改變，係因為聖靈轉化生命嘅大能所結出嘅果子。第二樣我哋求乜嘢呢？就係要信啊！憑着信呢，我哋可以活出基督嘅身量。所以信心好重要，聖靈咧都係要嚟恢復我哋信心，將信心加俾我哋。所以呢個信心係極其重要。保羅喺呢度咧，佢就去到求，因為我哋嘅信心，耶穌基督其實就住喺我哋裏邊啊！耶穌基督住喺我哋裏邊，叫我哋嘅愛。其實呢度嘅原文係講緊喺耶穌嘅愛裏邊，唔係我哋自己嘅愛，而係耶穌嘅愛喺我哋裏邊係有根有基，好紮實噶。所以我哋唔單止要成為一個剛強嘅人，呢個剛強嘅人裏邊係咩啊？係有信心。呢份信心就係耶穌你，因為我相信你，你就住喺我裏邊。耶穌喺你裏邊，即係佢嘅愛喺你裏邊，主嘅愛喺我裏面啊！呢種信心就好似相信我決志信耶穌，耶穌就住喺我心裏邊嘅一樣，相信耶穌嘅愛喺我裏面，耶穌愛我。呢一份信心係好重要嘅。我哋如果喺呢度失落半點，我哋都會軟弱噶啦。因為懷疑神嘅愛你軟弱啦，咁聖靈又嚟幫助我哋，再嚟建立我哋嘅信心，重新喺真理裏邊揾翻呢份信心，重新去經歷耶穌真係喺我裏邊嘅，佢嘅愛真係喺度。你重新去再經歷神嘅愛。仇敵就係好想呃我哋，耶穌唔愛你，愛嗰個愛嗰個，邊愛你？你有咩值得愛？仇敵好多呢啲嘅聲音叫我哋唔相信呢份愛係有根有基，係耶穌嘅愛，所以係十分嘅紮實，係十分嘅紮實。佢死喺十字架就係話俾我哋聽，係成了。呢個愛已經顯明俾世人睇啦，信嘅人就得着呢一份愛，永遠喺個心裏邊。呢一份就係救恩嘅一部分。我哋經歷到耶穌嘅愛，係世間揾唔到嘅愛，係世間揾唔到不變嘅愛。耶穌喺我哋裏邊，佢嘅愛喺我哋裏邊。所以咧，保羅禱告就係你捉實啊，你要捉實啊，你要相信基督住喺你裏邊，佢嘅愛都喺你裏邊。千祈唔好失去信心，呢個非常重要，非常重要。如果你捉唔實，其實你都冇能力去愛。你憑乜嘢愛呢？如果你相信唔到耶穌嘅愛，你憑乜嘢去愛？我哋能夠愛，因為耶穌先愛我哋啊嘛。所以捉實耶穌嘅愛。我哋而家就同自己嘅心講，因為我相信耶穌，耶穌基督住喺我裏面，耶穌嘅愛都喺我裏面，永遠都唔更改。阿們，阿們。當我哋咁樣相信耶穌嘅愛，我哋捉得實，好自然嘅。你一定會同人講噶。哇，耶穌好愛我，今日有個感恩嘅事，就係睇到耶穌嘅愛。我點樣睇到耶穌嘅愛？我點解要感恩？因為我經歷到佢嘅愛，好興奮。你一定會同人講嘅。跟住佢又有耶穌嘅愛，好捉實咯。咁佢又講，我哋圍埋一齊，我哋一齊嚟明白基督嘅愛。你點經歷噶？我點經歷噶？哇！大家一齊嘅時候係咪更明白啊？
係咪更明白呢份愛？所以唔係孤孤單單做基督徒，我哋一定要有小組，我哋一齊去明白基督嘅愛。當我哋將生命分享出嚟嘅時候，我哋一齊明白基督嘅愛就係咁豐富，就係咁豐富。我好想強調，唔係淨係講，唔係淨係講你嘅見證，係要活出呢份愛。呢份愛咁真實嘅時候，你一定好想去愛別人嘅。耶穌咁愛我，我都想去愛人，我都想去服侍，讓人更明白。愛係抽象嘅，佢未必有你嘅經歷，大家分享各自經歷，但係最直接係咩啊？你做喺佢身上，你愛佢，佢就明白基督真係愛，佢就明白基督嘅愛。因為有人為佢犧牲，有人為佢不辭勞苦，有人為佢服侍，有人為咗佢擺低自己。呢啲佢咪經歷愛咯？一定要係做出嚟，活出嚟。我想同大家睇一張相片。我發覺咧，我嚟咗呢個部門半年到啦，我發現咧呢個部門好多機會去愛人噶。以前嘅部門咧就好多機會喺度研究，呢個部門咧好多機會去愛人嘅，成日都係行出去，包括咩咧？包括探訪啦，即係遠行傳道分享咗佢好有能力嘅見證，好感動人心嘅見證。你嚟探我已經好感動，你仲煮飯俾我食，你唔係嚟一次，你嚟咗3次，你咁愛我嘅，你係用你自己休假嘅時間嚟探我、關心我。咪收到愛咯，收到愛。有一次我個組員生日，又係突然間好感動，要送啲嘢俾佢，就託人送個蛋糕擺喺屋企。佢唔喺度，咁但係就擺咗雪櫃。一打開個雪櫃，生日蛋糕咁樣，咁佢又收到愛啦。佢又覺得好愛我，小組嘅人好愛我，就收到愛。呢一個呢，就係阿正義嘅組員嘅爸爸媽媽。咁呢個嘅年青人返咗天家。咁咧，媽媽已經其實係細咗嚟喺我哋嘅會友，但係咧佢因為行動嘅唔方便，住得好近都嚟唔到教會。但係咧經過呢一次嘅安息禮拜，其實人係好少，即係一個好稀疏、好冇人氣嘅一個安息禮拜，好少人參加。咁咧，但係就弟兄姊妹仲多，即係個組員啦，嗰啲義工朋友啊，就特別係咩咧？我老公去咗，因為咧自己族系嘅人，我哋一定要幫手，係咪？咁我唔得閒就我老公去啦。咁佢去呢，嗰個媽媽特別感動。我都唔識你同我哋冇關係嘅喎，你都嚟幫我哋，佢特別感動啦。咁就覺得好有愛啊！教會係愛我咁耐冇返，你哋都係愛我、幫我、接納我。結果佢就返咗嚟崇拜，就係呢個婆婆。我哋俾耶穌掌聲。係咪我哋有呢份愛啊？其實都唔係啊，係因為耶穌愛我哋。即係我覺得咧，喺呢個部門就有好多呢啲咁樣嘅愛嘅機會，真係好有恩典啊！我哋可以去俾，因為裏邊有，我哋就可以一齊去明白耶穌嘅愛係幾咁長闊高深。哇！我就覺得保羅你好勁啊，有得度嘅咩？我就諗下，我默想就係啊，耶穌嘅愛真係好長啊！佢愛我一生一世啊，幾長情啊！等一個人信耶穌等咗幾十年啊，幾長情啊！佢嘅愛好長，好長，世世代代，永永遠遠咁長。耶穌嘅愛真係好闊㗎，特別我去到神國禱告會咧，為到列國嚟到禱告，我就好感動。神你，哇！你好闊啊，你嘅愛。愛咁大，好似成日擁抱個地球咁樣，好闊啊！地球每個國家每個民族，佢都愛。我哋輪住嚟祈禱，我就好感受到，在我嚟講，哇！佢哋呢啲回教徒都敵擋你嘅，都殺害基督徒，你愛埋嘅咁樣。但係就係咁闊，耶穌嘅愛就係咁闊，攬住個地球咁闊，有幾高啊？我話你聽，耶穌嘅愛好高噶，佢將價值俾翻我哋啊，佢提升我哋嘅生命啊。我哋原本喺地上躝下咁，但係神提升我哋啊，從一個小雞喺度啄米，佢孭住我哋，帶我哋飛到最高嘅地方，係我哋自己靠自己冇辦法去嘅高處。神就係帶我哋，佢嘅愛高度可以帶我哋提升萬有之首。哇！呢個咪就係佢嘅愛嘅能力咯。幾深啊！我哋嘅罪就係咁深，
但係冇一個罪嘅深淵，耶穌嘅愛去唔到。冇一個罪嘅深處，罪孽嘅深重，我哋成為罪孽深重，冇一個心啊係耶穌嘅愛救唔到，唔願意去，唔願意救。耶穌嘅愛真係好深，好深。所以弟兄姊妹唔好話我自己特別軟弱，唔好話我冇得救，千祈唔好講呢啲說話。你係未明白基督嘅愛，你要相信，捉緊。同弟兄姊妹一齊明白基督嘅愛，讓我哋咧成為一個更剛強嘅人。我哋嘅信心恢復，我哋喺愛裏邊會更加嘅剛強。唔單止係咁啊，第19節咧簡直讀到我喊啊！便叫神，當你知道原來基督嘅愛係根本人咧係明白唔到嘅，係難以測度嘅。當你明白呢一個真理嘅時候咧，神話便叫神一切所充滿的充滿了你們。神裏面充滿嘅咧都充滿你。哇！我就覺得好感動。你俾10000%我就夠使咯。你話你充滿我覺得神你真係好愛我哋。你願意將你嘅生命同我哋分享，俾我哋用嚟充滿我哋咁軟弱嘅人。所以呢個係基督嘅新娘，就係話當我哋咁樣被神充滿嘅時候，其實我哋係可以真係活像耶穌嘅。我哋成日認為咧似耶穌係不可能嘅，成為生命樹係更加不可能。咁但係我哋又係咁講，係咁聽。其實我想話俾你聽，保羅咁樣嘅禱告，讓我相信係有可能嘅。我哋係可以似耶穌。因為神所充滿嘅一切都充滿我哋啊！你覺唔覺得好幸福啊？你覺唔覺得自己直情係億萬富翁嘅孩子咁幸福啊？哇！點使驚唔夠使咧？點使驚唔夠能力咧？即係話咧，神就係咁樣嚟到充滿我哋，我就覺得哇，好感動。保羅嘅祈禱由信心講到愛，講到盼望，呢個係何等榮耀嘅盼望！有一天我哋就成為生命樹，係咪好榮耀啊？係可以噶，因為靠住聖靈，因為你相信佢嘅愛，因為你捉緊佢嘅同在，你常常喺基督裏邊，你就可以活出呢份新娘，基督嘅新娘，基督嘅生命喺你裏頭會越嚟越豐富，越嚟越豐富，你會成為耶穌基督嘅代表，你有佢嘅生命，有佢嘅性情，我覺得好感動。你哋感唔感動？你哋相唔相信？我哋一齊盼望，係好榮耀嘅盼望。我哋嘅生命就係可以咁樣得改變，成為生命樹係可能嘅。我突然間覺得呢份信心好真實，唔係口號啊，弟兄姊妹，係真嘅，係真嘅。你要相信神榮耀嘅心意。第3點就係依靠神成就呢一個榮耀嘅旨意。保羅真係好有信心。哇！佢寫到呢度，可能佢興奮過我8倍啊！佢就好興奮啊！係啊，神一定可以照住聖靈嘅大力，充充足足咁成就呢一切。唔單止係佢禱文講嘅一切，而係佢頭3章所講嗰啲關於神國奧秘、救恩奧秘嘅一切，係充充足足可以成就神榮耀嘅心意。超過我哋所求所想，所以弟兄姊妹唔好憑眼見，唔好話我好軟弱，係咁睇我自己嘅軟弱，我好軟弱，我好難，我嘅環境，我嘅問題，我老公，我啲仔女，我係咁喺度數，我好難，唔好睇呢啲啊！你要相信超過你所求所想，神嘅大能大力就係咁充充足足，呢一份能力就係佢創世嘅能力啊，就係佢帶以色列人出埃及嘅能力啊，就係使耶穌基督復活嘅能力啊，夠唔夠勁啊？夠唔夠大啊？佢一定可以成就一切神嘅心意。只要你相信佢，你倚靠聖靈，常在基督裏面，倚靠神嘅愛，一定可以得勝，一定，因為神嘅愛無窮盡啊嘛，長闊高深，一定佢又充滿我哋唔係靠自己噶嘛。所以我哋嘅信心一睇自己，我哋冇信心，我哋要依靠神，靠住聖靈嘅大能去真知道他，真知道神係咁有能力嘅神，我哋就有自信，我哋就有信心，並且成為一個剛強嘅人。所以弟兄姊妹千祈唔好習慣軟弱，千祈唔好甘心軟弱，因為神對我哋一個更高嘅心意，我哋可以靠住聖靈嘅大能剛強起嚟，
成就神終極嘅心意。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嘅婚姻嘅艱難裏邊咧，成日爭戰得勝嗰張相咧，我唔想再播啦。但係咧，我最近成日諗嘅咧就係，我點行過嚟嘅咧？我行過啲咩路？我做過啲乜嘢？好似突然間又話得勝咗咧，我就諗起其中一幕。喺我最軟弱，我頭先講神土都返唔到啊，跟住成日病啊，成日頭暈啊，好軟弱嘅時候，有一日聖靈感動我，拎起聖經，咁我就打開以弗所書，我由頭一路討讀，我一路討讀以弗所書嘅經文，我一路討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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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讀晒，讀到頭先讀到最後嗰段禱文，讀咗3章，我一口氣係咁喺度讀，喺度宣告，喺度禱告，神啊，你係榮耀嘅，我一路喺度讀，我一路去擁抱神嘅真理，我嘅身份，神對我嘅心意，教會嘅榮耀。哇！我突然間覺得我自己咧真係被提高啊，一路提高，越讀越大聲，越禱讀就越大聲，好大聲。跟住咧就喺個房度自己好大聲禱讀，跟住升到好高咁啊！突然間好似大神嘅話，神嘅靈醫治我嘅軟弱，讓我咧唔再喺地上面點啊，而係咧跟住佢。跟住聖靈，我就可以咧升到好高。我覺得咧嗰個先至係神嘅心意，我去捉實佢，我捉實佢。我睇翻地上面所發生嘅所有嘢，就好似你搭飛機望落下邊嘅屋似咩啊？玩具咯，係咪啊？細細粒嘅玩具咯。我就睇，哇！呢啲算係乜嘢咧？地上一切都會過去，算係乜嘢咧？幾大嘅艱難，神提升你嘅時候，你嘅眼光唔一樣啊！因為信心翻嚟啦，能力就翻嚟啦，愛再一次可以捉緊，夠力捉緊啊！喺嗰次嘅經歷，我好相信神話語嘅大能，咁我就繼續禱讀，好開心，好興奮，好似同保羅一齊祈禱咁啊！好似咧保羅嘅信心借嚟用啊咁樣咁，即係好感動。成個人就被激勵，呢個係其中一幕，我覺得好重要嘅一幕，就喺神嘅話語，喺禱告裏邊，我進入呢個真理，我相信保羅嘅禱告係真理，我捉緊佢，我知道我一定係可以如佢所求嘅變為剛強，神一定可以充滿我。Amen。弟兄姊妹，呢個就係我哋所相信嘅神。唔使我哋靠自己嘅，而係咧我哋會改變，靠聖靈嘅大能。我就發現我開始不一樣，開始識得接納，開始有能力去愛，開始有能力揀到神嘅心意，揀到生命樹。我開始有能力去抵擋嗰啲舊嘅脾性，嗰啲分別善惡嘅惡習。我就開始有能力勝過，就係從話語開始，從相信，從依靠聖靈開始。我哋一齊起立，我哋用一首詩歌回應神。聖靈，我哋歡迎你。願聖靈此刻充滿我，將我心裏的一切苦楚。照着我，讓你
你可以接受耶穌，係因為一啲啲嘅信心。耶穌，我相信你，你係嚟救贖我，你係幫助我願意將我嘅軟弱交出嚟，求你成為我嘅主，掌管我嘅心。你願意邀請耶穌進入你嘅心，就好似保羅講，因為信耶穌會住喺你嘅心，耶穌嘅愛亦都會住喺你嘅心，永不離開。我邀請你可以接受耶穌，你舉起手，我為你禱告。你願意接受耶穌成為你嘅主，喺你嘅心裏面引導你，用愛充滿你，以聖靈幫助你。你可以出嚟接受耶穌，可以出嚟接受耶穌。你未曾邀請耶穌嘅，你係可以接受耶穌成為你嘅主，都已經信耶穌，已經決過志，係咪啊？感謝主，讓我哋一齊繼續嘅嚟到去追求。就耶穌係咪？我哋咧，不如我哋講一句，你講一句啊！咁呢個咧係一個決志禱告。咁決志禱告咧就係呢個祈禱咧係話俾耶穌聽嘅，就話我決定相信耶穌，好嘛？咁我講一句，你講一句，好嘛？親愛主耶穌，親愛主耶穌，我嚟到你嘅面前，我嚟到你嘅面前，我願意決志相信你，相信你。你成為我生命個人救主，你成為我生命個人救主。由今天開始，由今天開始，你赦免我嘅罪，你赦免我嘅罪，係我知道唔知道嘅罪，係我知道唔知道嘅罪，你都嚟到赦免，你都嚟到赦免我。我將我嘅生命，我將我嘅生命交俾你掌管，交俾你掌管。耶穌，我多謝你，耶穌，我多謝你。以上禱告，以上禱告，奉主嘅名求，奉主嘅名求。Amen。好啊，而家耶穌喺你邊度啊？係啦，心裏邊喎。好，感謝主。咁我哋咧有先知禱告隊咧，繼續咧嚟為你哋啊禱告嘅，好嘛？耶穌，我哋咧多謝讚美你。今日咧偏偏牧師去講到咧，佢用保羅呢一個以弗所書去講到咧，叫我哋愛心有根有基，神嘅愛喺我哋裏邊，讓我哋能夠有底氣面對我哋嘅軟弱。神嘅愛喺我哋裏邊，讓我哋咧能夠咧有嗰種可以咧有剛強壯膽嚟到勝過我哋生命裏邊一切嘅罪同埋黑暗。今日咧我哋求神咧，神啊，你嘅愛今日進入喺我弟兄姊妹裏邊。神啊，你嘅愛而家進入喺我弟兄姊妹心裏邊最軟弱嘅地方、最黑暗嘅地方、最懼怕嘅地方。神啊，你嘅愛嚟到，並且聖靈你光照我哋，聖靈你光照我哋。神啊，我哋唔想再被呢啲罪捆綁啦，夠啦！神啊，我唔想再活喺恐懼裏邊啦，夠啦！神啊，我唔想再活喺自卑嘅裏邊。神啊，我再唔想活喺別人羞辱我嘅眼光裏邊。神啊，我唔想活喺我裏邊咧，有好多嘅軟弱，甚至我唔想活喺，因為我要自我保護，我冇安全感，所以我常常憤怒去炸親我身邊周圍嘅朋友。神啊，夠啦！我唔想再被壓倒，夠啦！今日弟兄姊妹，神嘅愛喺我哋嘅中間，聖靈今日運行喺我哋嘅中間，你嚟到去呼求神，好嘛？並且你話夠啦，就係向仇敵講夠啦，你蝦我蝦到夠啦！今日神嘅愛而家要進入喺我哋眾人心裏邊，我哋一齊嚟到去呼求神，一齊嚟到呼求神。耶穌，你嘅愛更大喺我哋裏邊，進到喺我哋最軟弱嘅裏邊，最懼怕嘅位，聖靈你嘅愛進入。
做一個動作，你做一個動作，你知道頭先聖靈話俾你聽係乜嘢軟弱嘅，而家聖靈嘅愛要進入喺你最深處，你就話我奉耶穌基督名，你自己講喎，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攞走呢啲嘅懼怕，由我心裏邊要離開，或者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攞走呢啲羞辱要離開，好嘛？好啦，嗱，我哋一齊做動作，望住 Polly， 嗱，我哋要咁樣做嘅，奉耶穌基督嘅名，我攞走生命裏邊乜嘢軟弱，好嘛？我哋三聲哈利路亞，一齊做咯，好嘛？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哈利路亞！我奉耶穌基督嘅名，攞走我生命裏邊嘅所有嗰啲嘅懼怕，所有嗰啲嘅羞辱，所有嗰啲嘅恐懼，所有陰間死亡嘅權勢，所有。我咧領受喺當中裏邊咧有弟兄姊妹咧，你曾經去過喪禮嘅，你曾經咧睇過一啲咧唔同宗教嘅儀式嘅喪禮，以至到日後你覺得你裏邊有一種莫名嘅懼怕死亡，懼怕嘅黑暗嘅。如果我講嘅係你而家我哋音樂一起嘅時候，號角一起嘅時候，你就奉耶穌基督嘅名攞走呢個陰間死亡權勢，得唔得？好，預備起。我咧奉耶穌基督嘅名去攞走咧，特別係喪禮，我哋弟兄姊妹去過喪禮嘅，所有佢哋遇見嘅所有陰間死亡權勢，從佢哋嘅思想，從佢哋嘅心裏邊要離開我弟兄姊妹，退到耶穌基督嘅腳前。耶穌你親自嚟到咧，攞走我哋生命裏邊一切仇敵放喺我哋裏邊嘅所有欺哄嘅說話，話我哋唔值得神愛嘅，所有呢啲欺騙嘅說話，我命令你而家走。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宣告我弟兄姊妹係因着耶穌基督嘅愛，係無條件嘅愛咧，佢嘅愛心今日係有根有基嘅，係勝過仇敵一切嘅死亡權勢，勝過仇敵一切黑暗嘅權勢。我奉耶穌基督嘅名，從仇敵嘅心意裏邊啦，我哋要奪回我哋嘅心意。愛神嘅心意，相信神嘅愛嘅心意被奪走嘅時候，我奉耶穌基督嘅名，今日我哋要攞起聖靈嘅權柄，神俾我哋嘅權柄，要奪回我哋所失咗嘅、失卻咗嘅信心，放翻喺弟兄姊妹心裏邊，奪回所有咧我哋咧失卻對神嘅愛嗰種嘅信心，而家要奪回，放喺我弟兄姊妹心裏邊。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耶穌，我哋多謝讚美你，多謝主。好，我想咧放翻經文咧，第16節係嘛？放翻經文第16節，弟兄姊妹，偏偏牧師咧去做最後嘅守望見證咧，佢講話佢係土讀嘅。其實咧，當你唔能夠翻哈利路亞崇拜嘅時候，我哋哈利路亞崇拜淨係得星期五嘅啫，可能之後有恩典2、3、4、5、6都有哈利路亞崇拜啦。但係咧，我哋就係得星期五。但係你喺屋企嘅時候咧，你點可以靠主剛強啊？偏偏牧師話土讀喎，大家知唔知咩叫土讀啊？我哋嚟試一試咯，就係睇住經文嚟到去禱告，按住經文嚟到禱告。嗱，好簡單嘅，大家一齊試，一齊學，好唔好？好短嘅時間嘅啫，就係16節，我哋一齊讀咯。預備起，求他按着他豐盛的榮耀，藉着他的靈，叫你們心裏的力量剛強起來。好啦，我哋就用呢一節經文咧嚟到禱告。嗱，我示範一次喎。耶穌，我哋嚟，我 Polly 嚟到你嘅面前。神啊，我經濟艱難，你知我老公失業。神啊，我一家嘅4口。神，你問我有冇擔憂，我有擔憂。但係神啊，你按住你豐盛嘅榮耀、豐盛嘅供應嚟到供應我一家，並且藉住神你嘅靈，我係靠神你嘅靈噶，我唔係靠別人講嘅說話。我唔係靠我嘅公司、我嘅職場，亦都唔係靠我戶口有幾多錢呢個 number 嚟活着。神，我係靠你嘅靈，叫 Polly 姚麗雲心裏邊嘅力量剛強起來。我哋試一試咯，好嗎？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可以兩個試過，如果你識隔籬嗰個人，好嗎？我哋試一試咁樣去到禱讀啦，好嘛？
耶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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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親自嚟到幫助弟兄姊妹，你聽到佢禱告嘅聲音。主啊，按住你嘅豐盛嘅榮耀，我弟兄姊妹嘅禱告，佢哋嘅需要，佢哋軟弱嘅地方，但係神你有豐盛嘅榮耀，藉着你嘅聖靈，你俾我哋有力量，叫我哋每一個心裏邊嘅力量剛強起嚟。主係幫助我哋面對挑戰，面對生命裏邊嘅艱難，面對我哋而家所遇到嘅真係不能解決嘅事情。但神你俾我哋剛強信心，藉着你嘅愛聖靈嘅同在，你嘅供應必定超過我哋所想所求。主啊，你必定與我哋同在。主啊，感謝讚美你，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阿們，哈利路亞。大家可以請坐。好感恩咧，今日啊，偏偏牧師去講呢篇道，偏偏牧師被按立之後啊，第一次嚟到我呢度講道啊，俾掌聲耶穌。佢生命好大嘅改變，你睇到佢能夠去勝過婚姻嗰個困難，佢成為生命樹，今日都着到成個生命樹咁樣啊！生命係可以改變嘅，你嘅生命越嚟越似邊個咧？似耶穌。其實今日咧，我哋講到呢一篇以弗所書，其實好感動，因為呢個以弗所書係非常之重要。佢講到一樣嘢，呢個福音嘅奧秘。個奧秘係乜嘢咧？呢個奧秘咧，保羅唔可以直接咁講，但係一路咁講落，人哋開始明。呢個奧秘就係話，我哋唔敢講嘅，你就係神，你就係神。呢個奧秘係你就係神，神活出用從你生命裏面活出嚟。所以佢講到呢個奧秘就係話，外邦人同埋呢個猶太人合二為一。我哋聽到，可以外邦人同埋猶太人合二為一。其實嘅意思即係話，猶太人係同神連埋一齊。今日外邦人可以與神連埋一齊，成為一體。呢個係咪好大啊？好大喎！即係話我哋就與神同在。所以呢度講到咧，係靠聖靈咧，叫我哋剛強起嚟，叫我哋能夠有信心剛強起嚟。即係話唔係靠我哋啊，聖靈喺裏邊俾我哋有能力去剛強起嚟，亦藉着愛喎。呢個係咩愛咧？呢個愛其實我頭先講到咧，明白神嘅愛啊，因為我哋愛有根基。其實呢個愛係咩意思啊？呢個根基就係底氣。我哋好多時咧冇膽懼怕，因為冇底氣。如果女士們容易明白啲，如果你老婆唔使驚，我死都可以為你，我為你而死都得。哇！有咁嘅老公頂住，哇！我點都得啦。哎呀，你啊，哎呀，點啊？哇！即係你諗過啊？耶穌話我為你死，呢個就有根有基，即係話我有乜嘢唔俾得你啊？呢句說話嘅係，所以跟住之後佢所有嘅豐盛都俾你，所以你會被佢神嘅豐盛豐富充滿，即係意思神有嘅你都有。神有嘅膽量你都有，神有嘅豐富你都有，神嘅財富你都有，神任何嘅能力都可以充滿你，你信唔信？所以有呢個底氣，你就可以相信會充滿。當你咁樣被充滿嘅時候，你依靠神。最後尾個第三大點裏面講到，依靠神咧係藉着神嘅，唔係我哋。但係邊個做嘢？我哋做嘢啊嘛。但係我做嘢係咪我哋做嘢？唔係，係神做嘢，神嘅靈充滿我哋，我哋做出嚟嘢其實係神做緊嘢。所以呢個奧秘就話，藉着教會同埋我哋每一個彰顯基督嘅榮耀，即係話我哋做嘅嘢，人哋睇我身上睇到我哋，你點解做到呢樣嘢啊？你明明老公失業，但係你可以咁豐盛嘅，覺得點解你可以走過呢個最艱難嘅時間？哇！呢個真係喺身上睇到有神啊，榮耀喺度啦，有神嘅，教會係有神嘅，你生命裏邊有神嘅，哇！
神就喺你裏邊，你就同神一齊，你嘅禱告，哇，好犀利！你為我禱告啦，我要相信耶穌啊！呢個就係神要做嘅奧秘。我哋活出基督，神喺個生命裏彰顯出嚟，信唔信？我哋唔敢講，我哋係神。當然我哋唔係，即係正正講，我唔係神做創造世界，而係神透過我嘅生命活出嚟嘅時候，人喺你身上睇到有神。呢個就係奧秘。活着不再是我，是基督在我裏邊而活。人睇到嘅就係基督，人睇到就係聖靈，人睇到就係我哋父神嘅愛。呢個就係喺我哋生命彰顯出嚟。呢個就係創世以嚟嘅福音嘅奧秘。呢個奧秘就係話我哋可以將神嘅豐盛帶到地上，從我哋生命裏面湧流出嚟，從教會嘅湧流出嚟。呢個就係最大嘅奧秘。領受呢個奧秘，係咩？我一齊起立，我哋一齊領受。主耶穌，我感謝讚美你。呢個就係你俾我哋嘅奧秘。我哋以前夠膽講，我哋係軟弱，冇錯，我哋係軟弱。但係今日我哋軟弱寫喺十字架上邊，神你嘅靈充滿我哋每一個，我哋能夠活出基督嗰個榮耀，活出基督嗰個嘅樣式，叫我哋帶着神你嘅權柄能力喺地上裏邊而活，叫我哋所做嘅每一件事都係喺人面前彰顯基督。你祝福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叫有呢個底氣，有呢一份嘅愛，有一份嘅力量，有一份嘅剛強，叫我哋嘅生命彰顯神嘅真實喺地上面。教會要喺你嘅榮耀嘅裏邊，我哋要喺你嘅榮耀裏邊，我哋要使人都知道神係真實嘅，神就係個創造主，神就係點樣愛我哋，叫我哋嘅生命係蒙福，叫我哋生命喺地上帶嚟祝福。主係親自祝福我哋每一弟兄姊妹，有呢個膽量，有呢份愛，亦都有一份呢一個嘅知識智慧，將你嘅生命活出嚟。主啊，感謝讚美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名，阿們，哈利路亞！祝福大家，同隔籬講，你有基督嘅榮耀嘅。